呢個啊？我想聽呢個故事。呢個耶穌出世嘅故事，你識唔識講耶穌出世嘅故事啊？唔識。唔識啊？你講呢個俾我聽。嗱，媽媽問你，你答我好冇？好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乜嘢啊？瑪利亞係邊個個媽媽啊？耶穌。係喎，耶穌個媽媽。好啦，咁有一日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天使喎，係咪啊？就同瑪利亞講，佢會有個 BB，佢個名係耶穌，佢係上帝嘅兒子喎。咁跟住咧，瑪利亞點啊？佢好開心喎，係咪啊？然之後咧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耶穌個爸爸叫咩名啊？約瑟。係啦，約瑟。咁佢哋咧就一路生活咯。哇！你睇下瑪利亞個肚係咪越嚟越大啊？好似媽媽個肚咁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跟住咧到差唔多生 BB 咯，佢哋坐住隻驢仔，好遠好遠要去伯利恆。到最後冇晒房，佢哋要去邊度住啊？呢啲係俾咩住㗎？俾咩小動物住㗎？係啊，俾馬住㗎喎。哇！咁跟住嗰晚發生咩事啊？邊個出世啊？耶穌。係啊，耶穌出世咯喎。跟住有粒乜嘢好光好光好光嘅乜嘢喺天空度啊？星星。星星啊，係啊。連天使咧都同牧羊人講話：哇！救世主出世啦！佢哋係咪好開心啊？哇！全部都好開心喎，係咪？天使就報呢個大好嘅信息，跟住咧仲有呢三個，好開心。你話都好開心啊，係喎。跟住三個叔叔咧，佢送禮物俾耶穌㗎喎，一陣間會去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先，然之後點樣啊？哇！啲牧羊人都去探耶穌喎，跟住咧呢度有三個叔叔。好有智慧嘅博士同智者，佢見到天上面嗰粒大星星就話：一定有個君王誕生咗喎。咁佢哋跟住粒星星咧，就去揾耶穌，仲送咗啲禮物俾耶穌喎。呢啲係咩禮物嚟㗎？咩嚟㗎？綠色嘅。咩嘅？咩嚟㗎？你話俾媽媽知。唔係魚香嚟嘅。唔係乳香嚟㗎。咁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咩？黃金。係會有黃金，仲有咧？乳香。乳香，仲有咧？仲有一個叫咩啊？沒。仲有個咩啊？沒藥。係啊，仲有個沒藥喎，係會送俾耶穌喎。跟住咧，耶穌咧同埋瑪利亞媽媽同埋約瑟爸爸大個咗啲啲㗎，就要離開返屋企咯噃。咁好啦，